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原來 Tiny 微影嘅1935啦，咁啊應該係你而家睇超舊呢，咁啊應該係第二屆嘅版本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呢，唔係咁今集呢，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呢套都係電尾車嚟嘅，但係呢，佢就唔同啦，佢就黃色。尋日嗰屆呢。落翻啲壓力做對比啦，縮細少少先。咁啦，我哋尋日嗰架咧係有聯興啦，咁啊佢呢架車係冇聯興嘅，佢呢個係黃色頭，但係嗰個咧就係yellow。嗱，呢睇下車牌先啦。咁啊係車牌啊嘛係 UE9094啦，係啦 UE 係啦9094。嗱，我覺得咧。呢兩個頭咧係唔一樣嘅，一個係平啲，一個咧就係平時Isuzu啲頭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咧都係咧有冇微影 logo 啊？有微影 logo 啊！吊尾車第二架係啦。咁咧又可以可以畫得啦，可以舉起嚟又可以咁樣玩得，又可以升上升落咁樣。就可以升上升落，有啲泥嗰啲土啊。咁啊呢個時間呢，攞翻邊啲呢？就攞翻嘅水馬一個，有兩個有兩個紅色，咁啊有兩個係白色。咁呢，有兩個係白色啊，大家記住。跟住有兩個雪糕筒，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影張 selfie 先啦。好啦，咁呢，你需要整一整佢啦。咁呢，唔要啲咁嘅Isuzu嘅頭，係啦。一尋日拍咗，大家可以睇翻尋日條片。咁呢，就玩咩好呢？呢條片要長少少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啦，係啦。擺住嘅咩啦？咁啊係有水馬，跟住就一架車擺呢度，好似尋日咁樣一架車擺呢度，係啦，跟住有兩個擺呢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玩咪幾好玩啊！想中意呢條片嘅咧，就咩呢個 like 我，訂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嘅 channel 得好少咋，想睇下快啲訂我哋嘅 channel。呢架車今日拍。尋日咧就係呢一架車，我收睇翻少少先啦。嗱，尋日都係呢架車嚟嘅，都係Isuzu係啦。咁啊睇翻尋日嗰架啦。咁咧呢個時間咧係要將翻呢啲擺晒入去啦，係啦。你又可以玩啦，就可以砌翻啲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咁啊呢條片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，請俾個 like 我。訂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嘅 channel 咧而家好少咧，入到40啦，超過40咧就拍多啲微影嘅貨車啦。咁啊，今次有條片介紹到先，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